我老公佢有椎間盤突出啦，原來好慘嘅。佢夜晚瞓覺一轉身都痛死。佢之前唔係話冇揾過其他醫生，揾過啲脊醫物理治療師啦，亦都睇過西醫啦，食止痛藥，捉埋佢去旅行，慘到咧要揾醫生開啲止痛藥去食，佢先陪我去旅行嘅。佢周圍訪咪啲名醫，總之係要解決到佢唔痛啦。直至 Facebook 揾到醫師之後嚟，第一次佢話一試完之後咧，佢好咗80%。嗰晚咧瞓覺都唔痛啦。第一次咧同我貼咗啲嘢就傳啲力量落嚟，坐喺度嘅時候 feel 到熱嘅，咦好似咁兒戲咁嘅，嗰一剎那都唔得㗎。第二次做完之後咧，兩邊都唔痛啦，同埋我條頸係好舒服嘅。醫師好，我聽到你有個第一次嚟游水嘅分享，其實係你先生強烈建議啦。係啊，坐低接受治療嘅時候，有啲人半信半疑。係啊，接受治療就係第一次啦。聽我老公講咩量子力量，完全唔知係點樣樣，係從來冇幻想。入到嚟之後，醫師叫我坐喺張凳度，跟住同我貼咗啲嘢就傳啲力量落嚟。坐喺度嘅時候 feel 到熱嘅，咦好似咁兒戲咁嘅，我真係嗰一剎那都唔得㗎，咦？咁叫量子力量㗎啦，唯有得唔得咪試一次先咯，唔好諗住咧，好似按摩院咁推部機推啲儀器過嚟同你搓按啊嗰隻喎，有部機啊吹我咯喎，咁鬼熱嘅生命波能量又係嗰啲咁嘅嘢。另外一個疑問，咁大個風筒吹，心理上係個即係咁兒戲嘅咧，跟住做一啲手法咁樣啦，好不容易咧，我每一次嚟真係2粒鐘。醫師同阿姑娘都辛苦嘅，玩完3副儀器又做完手法。得唔得㗎？認真嘅嗰2個鐘之後完晒成個療程。第一次咧都仲係有些少緊嘅，夜晚咧條頸架好似緊咗啲咁嘅。能量治療同一般你以前做開嘅，譬如按摩啊、針灸，分別喺邊度呢？就係能量，你做完之後治療從來都冇停止嘅，能量仍然喺個身體度運作嘅。所以去到某啲你深層比較惡搞嗰啲位咧，能量一路幫你發掘。去到嗰啲位就會 realize 到嗰度係緊咗。治療之後去瞓覺，能量配合你身體嘅休息，進一步將你緊嗰啲位更加有效地將佢鬆開。第二次做完之後咧，兩邊都唔痛啦，同埋我條頸係好舒服嘅，成日喺度喐喎。阿醫師又覺得好奇怪，條頸咧去到呢度咧，因為痛啊，就已經唔敢再落啊。咁樣啊，真係咁令唔到佢後邊㗎。我其實好耐冇試過咁樣嘅，而家係好難得 enjoy 一個咁嘅自由咧，可以咁樣喐啦，咁樣喐啦。我係覺得好開心，我真係未試過咁舒服。所以其實調翻轉嘅能量治療做完之後，唔係當刻最好嘅，係持續第2日嘅朝頭早先達到最好效果。